今日咧，我哋去迪士尼。係啊，跟住咧有條友咧疏疏地啊，唔應該一開始係咪食午餐啊？拜拜，因為你死緊啦，你死緊。你覺得等60分鐘值唔值得？我講錯咗啊！佢好中意你錄個。犀利啊！好唔好玩？好玩啊！你覺得好唔好玩？OK 啊，不過我覺得你好玩啲啊。啊，真係咩啊？你個樣好好玩啲。